團費優惠後只係199蚊一位，入住東莞南華國際酒店，酒店全新裝修，保證入住小到智能客房，房間超級新淨啊！頭10位報名仲可以升級入住豪華江景大床客房，我哋就唔係頭10位，所以拍唔到俾你哋睇。酒店嘅設施相當之齊全，有一個超大嘅健身室，有一個室外泳池，卡拉 OK 同埋麻雀房，依當然唔少得啦。團費包食3餐酒店自助餐，唔中意同陌生人同台食飯嘅你就啱晒啦。不過戴定頭盔先，3餐自助餐裏面自助午餐真係普通咗少少，但係另外2餐嘅自助餐都令到我哋有好大嘅驚喜。估唔到啊，晚餐選擇多好多啊，起碼有刺身啦，又有海鮮喎，見多海鮮啊，亦都有其他選擇。呢個係一個 hea 玩團，可以講話純玩酒店，但係附近都有夜市行下嘅。由於我哋掛住喺酒店游水、玩健身同埋唱卡拉 OK， 而且個夜市我哋太夜先知道啊，所以冇出去拍俾你哋睇，你哋自己到時去行下啦。喺酒店嘅時間相當之充足，第2日12點鐘先至 check out，check out 完去我哋呢個團唯一嘅景點南華摩，去呢度都係行下商場、嘆下冷氣，有2間超市啊，價錢都特別平，可以喺度買下啲嘢。亦可以自費食少少嘢，呢度相當之多嘢食㗎。今次嘅東莞2天純玩團，跟嘅旅行社同樣係關鍵旅遊，團號 TKTK02，團費299，二人同行第2位勁減200，即係每人199就得啦。入住東莞南華國際酒店，包食3餐酒店自助餐，唔中意食圍餐嘅呢個團就啱晒你啦。旅行社章程介紹呢個團叫做王者歸來，不容錯過。講到咁勁，係咪真係咁正呢？我哋玩完返嚟啦，都可以同你講聲，酒店真係唔錯㗎。想知道酒店得唔得？自助餐又食啲乜？就唔好行開，繼續睇落去啦。我哋去片啦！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30秒嘅頻道，我哋又跟團去旅行啦。今次去東莞啊，入住南華國際酒店啊，係一個新團嚟㗎。因為團章都寫住啦，咩再遇歸來啊！即係以前應該有做過嘅。係啊。咁咧，我見佢咧就團費299，第2位減200，即係每人其實199啦。係啊，都幾抵㗎。食3餐自助餐。同埋咧，我諗佢點解再遇歸來就係咧，佢係一間可能舊式嘅，但係就新裝修，咁啊變咗有智能嘅房間啊，時候都咁樣嘅。而且呢個團咧有晒卡拉 OK、麻雀，有游泳池，有健身室，超正啊 hea 玩正。上次佢就係話跟咗個團，佢去唔到游水，所以今次一定要 book 間游泳池嘅喎。有熱啊！係啊，總之咧就正啦，3餐自助餐啊，就睇下我哋今集拍咗咩俾大家睇啦。再睇下後邊先，羅湖口岸嗰度啊，做緊工程啊，所以啲人塞晒過嚟呢邊啊，我哋都等齊人就出發㗎啦。Go go！頭先我講嘅羅湖口岸做緊工程就係咁樣啦，一出關啊，全部封晒啊！大家都可以望下，真係一勒過啊！成個口岸咧，去到火車站嗰邊啊，都封住咗啊！究竟搞啲咩咧？搞啲咩工程咧？口岸嗰邊啊，太多人啦，未夠鐘啊！我哋就同導遊講啊，我哋自己行上車先啦，實在太焗啦嗰邊。而家我哋行去香格里拉嗰邊上車。到啦！關鍵旅遊嘅專屬巴士啊，成車人都未到啊！我哋自己上車先啊，嘆下冷氣，好鬼熱啊！指定動作，上車首先每人1嚿水，生命之源喎，好熱啊！未到10點啊，就已經嚟到深圳灣口岸，接埋呢邊啲團友，大家可以喺度落車屙個豬豬。又係零食時間啦，我又係唔多介紹啦，我介紹咗10幾20次啦。關鍵嘅團呢，次次都有一派噶啦，啱食嘅話就可以同佢哋買，都係嗰啲啦，黑芝麻球紫米酥。大概11點半啊，我哋就嚟到華南國際酒店，先影下酒店嘅大堂環境先，但影少少先啊，因為要去食飯啦。用餐環境都 OK 嘅，幾靚嘅，冷氣都充足，但係食物呢，就真係普通咗少少。影下有咩食啦，中式自助餐喎，有白飯、炒麵，呢邊就熱盤啦，有個唔知炸咩，
咖喱魚蛋、燒鴨、番茄炒蛋，好似係嗰啲肉片炒瓜、炒菜。隔離就有例湯、糖水，呢邊就有沙律、涼拌啦，有2款啊，都係嗰啲木耳嗰啲嚟啦。有車厘茄同埋西瓜。飲品有咖啡機同水，亦有果汁同埋啲五穀飲品咁樣啦。我哋第一輪攞嘅嘢食啦，就攞咗都 OK 嘅，但係真係唔係咁豐富㗎咋。依餐都講到明啊，中式自助餐啊，佢寫得中式自助餐，我哋就知道咩料㗎啦。其實都試過幾次㗎啦，不過可以暫飽個胃嘅都，應該唔會再攞㗎啦。我哋都夠啊，因為我哋2個都減緊肥啊。算啦，食多啲生果就算數啦。費事等間個肚脹咁走去游水啦。影漏咗啊！原來仲有淥粉麵添，話減肥唔食，最後都淥翻碗粉。整翻個瀨粉先，佢有豬腸啊，之後我夾多嚿鴨啦，燒鴨奶。三嫂妹見我攞完啊，佢自己入去攞啊。點不知咧，攞完個瀨粉之後，即刻出咗燒鴨啊！即刻而家有個燒鴨比奶啊！佢真係幾醒佢。不過都講下呢一餐啦，真係好普通㗎咋。叫做醫飽肚咁樣啦，但係大家都唔使話即係介意咯，因為5點半啊就已經食夜晚自助餐㗎啦。呢一餐咧唔好食咁飽會好啲啦。其實咧餐廳都幾大㗎，佢淨係開咗部分位置俾我哋啦，呢邊冇開嘅，應該今晚自助餐會開埋㗎啦。我出翻嚟補翻大堂嘅環境相先 ，OK 啊，啲裝修應該翻新過嚟嘅呢度。因為我頭先去廁所咧，個廁所都靚過人噶。呢個就係西餐廳嘅位啦，有條大樓梯上一層，應該酒家嚟嘅。我冇上去睇啊，影下個酒店外景相俾大家睇下啦。寫住希爾頓花園酒店，原來我哋唔係依座啊，係隔籬啊，南華國際酒店，咁樣都得嘅。呢個先係我哋酒店嘅門牌啊，但係隔籬咧就係希爾頓啦。食完飯啊，好快派咗時卡俾我哋，但係就未攞得房住，因為仲清潔緊。我哋先去影酒店嘅設施俾大家睇，同埋咧，原來我哋2間酒店共用1座樓噶。希爾頓酒店就喺高層，我哋就冇咁高啦。位於5樓嘅麻雀室已經有人打緊啦，好似係我哋啲團友嚟噶，好勤力啊佢哋。位於6樓嘅健身室啊，應該唔係健身室咁簡單啊，直頭健身中心啊！你睇啲設備超齊全啊，有人喺度跑緊啦，我就唔影嗰邊啦。總之每樣機都有齊啊，即係如果真係玩健身啲人啱晒啊！聽唔聽到有啲跑步聲啊？有個靚女跑緊啊，我就費事影佢啦。同樣喺6樓啊，有個空中花園啦，而旁邊就係泳池噶啦。我行過去俾你哋睇啦。泳池嘅開放時間係4點啊，所以我哋仲未游得住啊。而家影住俾你睇先啦。我哋轉頭入咗房，擺低晒嘢，4點鐘再出嚟，慢慢游。個空中花園對住個景觀就係咁啦。呢條係河定係江呢？我唔識啊。你哋又知唔知呢度邊度嚟呢？影晒啲酒店設施，我哋終於可以去攞房啦。都未知入唔入到房噶，唔好理啦，照行過去睇下先。姐姐執好房啦，可以 room tour 啦。room tour 之前睇下我實拍嘅房間照片，唔錯噶間酒店。room tour 啊，等一等啊，閂門啊又係要。好大嘅廁所，影個廁所俾你睇下先。佢應該之前有個浴缸喺度嘅，應該拆咗啦。我諗就望下啦。馬桶、洗手盆、企缸啦，個企缸都大過人啊！真係，你睇下有埋張凳喺裏邊坐嘅可以。再望下我啦，靚仔。冇嘅啊，啲用品喺晒度噶啦。毛巾。呢條毛巾好似唔係咁靚，但係都OK 啦。上面就 OK 嘅，呢2條咧好似渣啲喎。不過間酒店咧新裝修過㗎，佢見到咧全部啲嘢都好似好新咁啊！連呢個咧浴袍啊
都靚過人㗎。再望下呢邊，有杯啊、水，之後擺嘢啦。OK 啊，唔係地氈啊，又係我最中意嘅地板、張床。呢度咧好得意啊，唔係啲被咧唔係白色設計㗎，係啡啡地、黃黃地咁樣啦。就電視睇到翡翠台嘅。之後咧有咩？睇下呢度先。有晒啲大陸插啊，亦都有 USB 㗎啦。呢度可以嗰啲無線充電啊。個景咧就渣啲啦，因為我哋唔係升級房啊。升級房咧好似可以睇到個咩湖景定咩江景啊咁樣嘅。就係望到啲屋頂啦，我哋都冇乜所謂嘅。就呢度呢個團啊，標榜咗一樣嘢㗎啦，成日都睇下就係啦，可以關窗簾，成日都關窗簾。已經關閉窗簾。係啊，睇下幾叻，好似好叻咁樣啦。我自己都識閂啦，就冇雪櫃嘅，先睇咗啦。仲有咩補充啊？暫時未有。冇啊，係啦，有咩再影俾你哋睇啦。就是這樣，喺房唞咗一陣啊，我哋而家落去做尖同埋游水啦。阻咗大家30秒時間，俾我喺度扮下嘢先。我嚟啦！呢個就係室外泳池啦，無遮無掩啊，曬死啊會！咁乜錢嘅？唔識游水喎。嚟嘅，我咪錢咁錢嘅啫。你哋望下，周圍都寫住希爾頓花園酒店，究竟我哋住緊邊間酒店㗎？差唔多浸夠水啦，都準備去食自助餐。5點半啊，我哋落返嚟1樓嘅西餐廳食我哋今晚嘅海鮮自助晚餐。影下有啲咩食啦，海鮮有蝦、有螺、蜆、青口、秋葵，有大大件嘅烤肉，亦有雞翼、串燒。熱盤有炒意粉，呢個係煎三文魚骨，隔離仲有炒青口、粟米湯、南瓜湯，仲有個唔知咩糖水。隔離就係甜品區啦，啲甜品好豐富啊，有好多種嘅選擇。側邊就係壽司，有4款嘅刺身，我見個師傅啊不停係咁切。呢邊有4款涼拌沙律菜。旁邊就係啲煙肉腸仔，呢邊就有啲薯條、蛋撻、披薩，仲有啲炸物啦。另外一邊嘅熱盤有炒飯、剁椒魚頭、淮山煮排骨，仲有鴨腳海參、豬腳薑、炒蝦，同埋扇貝，仲有小龍蝦。晚餐都有多士機啊，烘麵包、牛角包。隔離就係菠蘿仔最中意嘅朱古力噴泉，扒爐嘅食品放晒喺度啊，可以自己夾俾佢，叫佢幫你燒。有幾款魚啦，三文魚都有啊，有雞扒、羊架、牛扒，亦有燒蠔，但係仲未開始燒。有2款嘅燉湯，隔離就啲蒸點心，唔係啲咩點心嚟㗎，啲包包啊、粟米啊、番薯嗰啲嚟嘅。有6款生果。自己睇啦，啲西瓜、桃啊咩嚟㗎？隔離仲有得北雪糕，
飲品有啤酒、汽水、果汁，仲有紅酒都係任飲㗎。估唔到啊，晚餐選擇多好多啊！起碼有刺身啦，又有海鮮喎，堅多海鮮啊，亦都有其他選擇。好啦，唔介紹咁多啦，食嘢先啦。三文魚就食咗幾嚿啦，覺得佢切得有啲怪啦，但係個味 OK 嘅，但係睇落去咧，真係有少少似嗰啲紅中魚咯。希望唔係啦，但係食落去好味嘅都係。個吞拿魚咧，我唔識介紹啊，成個擦紙膠咁啊！試下，你哋一定唔中意啊！我照食落口啊！凍蝦 OK 嘅，實正就正常貨咯，都好食嘅，食得過嘅。係嗰啲唔知咩螺啊！渣啲啦呢個，有沙，個熱盤嗰度啊，竟然有海參啊，但係唔知真定假啊！我覺得係假咯。我見啲人咧，全部攞晒鴨腳，都唔攞海參嘅，唔知啊，食落去又唔知假，係咩？但應該唔會係真啊，咁冇嚟啲咁矜貴嘅嘢，變成一個普通嘅熱盤啊嘛。唔會係靚嘅海參咯，就算係咯。唔知啊，總之都係怪怪地咁樣可能噶，齋嚟㗎係咪？或者係啊真係，係咯，未必係真啊真係。哇咩嚟㗎？虎頭扒，見到個廚師啊，推咗個虎頭扒出嚟啊，同埋啲串燒，即刻切翻塊啦！即刻切翻塊，我自己切㗎，豬嚟嘅應該唔係牛嚟啊，都好食啊，好香啊！豬髀啊可能。係啊，豬髀仔。我有一樣嘢咧，真係要讚，個湯啊夠熱啊，花旗參湯好味。我哋兩個都攞埋生蠔啦，三水妹啊排咗好耐啊，佢排完之後咧叫我去攞，我即刻攞到。睇落去都幾靚嘅，哇得晒熱啊，好熱啊！係啊 ，OK， 我啱啱食咗隻啦，OK 真好，好味，值得排下咯。仲有啊，一人一碗嘅鮑魚粥啊！好啦，食埋雪糕啦，做個總結啦。OK 嘅，呢度多嘢選擇嘅，但係有進步嘅空間咯。好多嘢食都係需要揀過先知道邊啲係好食啊，有啲係真係麻麻地嘅啫。係個蠔啦，個蠔好食。啊，個蠔好食啦，三文魚都 OK 嘅，但係真係睇落去好似個紅中魚咁樣。係咯，我都覺得唔係咁靚啊。個燒扒你有冇？個燒扒仲未得，太多人攞啦。係啊，到而家都未排到隊啊。係啊。其他嘢食都不過不失啦，但係你話係咪真係好好食啊？就真係呢個價差唔多噶啦，199嘅話。不過咧，如果你係帶小朋友嚟，我覺得小朋友好中意咯。因為都幾多甜品啊，係啊，嗰啲咧周圍騰嗰啲咁樣。我哋最驚啲小朋友啊，即係個個周圍跑，OK 嘅，都199試下咯。都係咁咯，係咯。食完嘢啊，行返出酒店，影下個夜景俾大家睇下。南華國際酒店旁邊呢就係希爾頓酒店啦。酒店好多設施都同希爾頓一齊共用㗎。依邊先係我哋酒店嘅 lobby，雖然就簡簡單單，但係都光猛整齊，亦都冷氣好夠啊。當然亦都會有送餐機械人啦，啲擺設都幾靚㗎。我哋今朝 check in 嘅大堂呢更加靚啦，不過係人哋間酒店嚟㗎，希爾頓喎，3樓嘅 KTV 啊，幾迷幻幾靚，東莞啊真係唔同啲㗎，幾靚下喎，條走廊都。卡拉 OK 房啊，我哋已經提早咗落嚟，但係團友更加早啊，而且好多人啊，好踴躍啊，佢哋，我怕醜啊，表演唔到俾你哋睇啦。早晨啊，各位，又到新嘅美好一天，你哋有冇發現啊？個景觀唔同咗啊！琴日我哋去游完水，唔知係咪曬完之後成身好興，覺得間房唔夠涼啊！
就走去同導遊講啦。導遊好好啊，話唔夠涼嘅話，不如轉房啦。我哋就話如果安排到當然好啦，就好快手轉咗呢間房啦。冷氣真係涼好多，好舒服啊！我哋依家就落去食酒店嘅自助早餐，希望我 OK 啦。早餐嘅開放時間係7點到10點。早餐啊，同樣喺我哋食午餐、晚餐嘅地方，不過位置改咗去隔離啦。睇下有咩食先啦，我哋有炒飯，呢啲菇啊、豆啊、炒麵、腸仔、煙肉、煎雞扒、茄汁豆、烚蛋、茶葉蛋、蒸點心有嗰啲紅薯、粟米、蒸淮山、奶黃包、豆土包啊、核桃包啊、蒸肉包、多士機有麵包、牛油果醬、玉米瘦肉粥同埋白粥、炸蔥卷、油炸鬼、窩夫餅、蘿蔔糕、煎餃、煎蛋、紅豆餐包，各式嘅包包啦，亦都有牛角包。呢邊就有啲凍腸啊、沙律巴、幾款生果，仲有啲乾果啊、提子乾嗰啲啦。同樣有得綠粉麵、一面之丸、肉末、番茄蛋，有乳酪、咖啡機、牛奶、豆漿、紅茶，3款果汁。早餐有驚喜啊！估唔到咁多嘢食啊！早餐算豐富啊，可以攞到蘿蔔糕啦、煎雞扒啊，乜都有啊！頭先拍晒俾你哋睇啦，都算多嘢食啊！開餐先啦，我哋呢輪就係第一輪攞嘢食㗎咋，我哋轉頭會再攞啊！食埋生果同埋沙律啦，都同佢做個總結啦！呢一餐平時都唔會做㗎啦，早餐真係我哋覺得呢餐好豐富，好抵食啊！就覺得199團費有咁嘅早餐係值㗎啦。就唔講咁多啦，轉頭翻上去恰一陣先啦。補充少少嘢啦，呢度就係我哋酒店出邊啦。琴晚咧有觀眾留言同我講啊，原來沿住江邊行咧，大概5分鐘咧，沿住江邊咧有個夜市，全長好似唔知有200-300米啊，300米到啦，都幾多嘢睇㗎。佢叫我出去睇一睇，但係已經太夜啦，所以我就出唔到去。大家亦都可以行出去，有個夜市仔㗎。上嚟攤透咗陣啦，依家11點半到啦，都要準備執嘢走㗎啦。我哋同呢間酒店做個總結啦。199團費入住到呢間酒店，超值啊！我覺得呢間酒店真係翻新過嚟，好靚啊！不過咧講咗啦，3餐嘅自助餐，午餐真係麻麻地嘅啫，之後晚餐同早餐都好有驚喜。晚餐嘅選擇咧就特別多，但係有進步空間啦。啲嘢食就都你可以揀到啲好食嘅嘢嘅，亦都有啲嘢食就未咁出色啦。但係個早餐俾我哋好大嘅驚喜啊！早餐好好食，係啊。雖然啲人又話早餐好普通啫，即係早餐之嘛咁樣，但係呢個早餐真係比我哋平時跟團食嘅早餐啊，即係講緊199呢個價啦，豐富好多。係啊，佢可以拍得住啲399啊嗰啲價錢㗎啦。仲有咩啊？差唔多我瞓得舒服咯，張床都幾好瞓，舒服。就我哋轉咗房啦，講咗俾你聽㗎啦。轉咗房之後個冷氣大咗之後，即刻好正啊！得嗰陣啱啱第一間房嘅時候，個冷氣唔係細嘅，即係唔係冇，係細咯，唔涼啦，唔夠涼咁解啫。即係佢唔係因為佢唔可以成間房都涼啊，佢唔知吹死咗一個位啊，得個位涼，搞到我哋游完水之後唔知係咪曬過嚟啦。興個媽咁得，發覺上到嚟點解咁熱咁嘅？好彩導遊真係好好，我哋揾一揾佢，佢又真係同我哋講啦。幫我哋轉啦，轉房啦。如果真係覺得熱嘅話，就即刻轉咗呢一間，個冷氣好強啊。大家如果有咁嘅問題咧，都可以同導遊提出嘅。係咯。就我哋而家就 check out 㗎啦，就準備落去12點鐘啊，就 check out 走㗎啦。之後就應該去一個景點，唔叫景點㗎啦，都係行商場嚟嘅啫。咁啊，去商場嗰度食翻個 lunch 就自費嘅。咁啊，睇下到時去到商場有啲咩食啦。好啦，12點鐘 check out，
團友準時到齊，離開酒店。坐咗大概5分鐘到啫，就嚟到呢個華南摩喎。佢話呢度好大噶，導遊講，我哋入去睇下有咩睇啦。都主要係一個商場嚟嘅啫。行前少少啊，呢個摩原來真係好大噶。室外咧真係曬死啊！我入翻室內行啦，都真係啊，好多店鋪噶。會見到一間啊超合算喎。三水妹話依間咧係盒馬旗下，都寫住啦，盒馬旗下平價社區超市。呢個只係一個超市仔嚟嘅啫，真係好細間㗎咋。我哋睇下有咩平嘢買。哇，五花肉啊，1斤裝啊，12個9咋，幾鬼平。不過就帶唔到翻香港㗎。啲蜆啊、花甲啊，都係6個9一盒啊。雖然就唔知新唔新鮮啦，但係6個9好抵啊。糯米雞啊，9個9就有4隻啦。我哋成日買啲大肉包啊，都係9個9一包啊，有成10個啊。一盒榴蓮肉啊，亦都係9個9咋。4個裝嘅酸奶啊，都大盒㗎，亦都係9個9。各款嘅蛋糕仔啊，12個9起啊，仲要有啲有8折㗎。不過8折嘅話咧，就應該擺耐咗㗎啦。一大包嘅沙律菜啊，6個9咋。我哋成日喺拼多多買嘅竹笙啊，16個9，佢大包過我哋好多啊。記唔記得有一集咧，我哋去食楊媽媽，飲嗰啲沙咩汁啊，沙棘汁定沙律汁啊，3個9一支咋，呢度咁平嘅。可口可樂啊，個7一罐。呢支咁大支嘅烏龍茶，4個半咋。裏邊就有好多貨品啦，我就唔影晒啦，走啦，行個圈嘅咋。喺商場另外一期咧，就有間嘉榮超市啊，就入去睇下啦。你使唔使咁有童真啊？擺翻低啦。又係一個大型超市啦，就都係賣嗰啲嘢啦。我睇下有冇特別嘢影啦，冇我就唔影啦。榴蓮撻啊，好靚啊，20蚊4個喎。三水妹話：知唔知呢嚿係咩嚟啊？蛋撻嚟噶，幾長一條。加東漢堡包啊，我哋都買過㗎，最平嘅時間買5蚊一包，呢個5個9。一包通菜啊，2個半。呢邊咧咩嚟㗎？呢個番薯葉啊，個9一包。三水妹又揾到嘢買啦，9個9 3件炸雞啊，油炸鬼啊，個半一條咋。一包黃豆芽都係個幾咋，大佬，1個3毫9。都係啦。唔再影啦，又係費事俾你哋講啊！有時影超市啊咁樣，但係超市啲嘢真係好特別噶嘛。佢又買到嘢啦，依家去俾錢啦。呢個應該分咗幾個商場噶，室內嘅商場咧通常都係賣啲時裝啊，但係室外個商場咧就係食嘢嘅。我哋都準備去睇下有咩食先。我哋揾咗依間啊牛腩腩香港牛腩茶餐廳，裏邊寫住啊香港牛腩公司啊，好搞笑個名。入邊嘅環境都幾新穎嘅，不過就冇乜人幫襯啊。大陸人應該唔中意茶餐廳嘅文化。港式嘅茶餐廳啊，點解要入嚟食咧？我俾呢個20蚊嘅常餐吸引咗啊！睇下佢咩料啦。呢個就係我25蚊嘅常餐啊，幾抵。香港邊度食到啊？不過咧，原來要加杯嘢飲咧，要加9個8噶。不過都抵啊！你唔加嘢飲嘅話，齋飲水啊，就呢個餐20蚊咋。三水妹就嗌咗個鐵板餐啊！鐵板餐幾錢啊？你29個8。29個8，又係再加杯嘢飲啦，變咗39個8啦。OK 嘅，個鐵板餐，豬扒嚟噶，真係抵啊！開餐啦，我哋食飽啦，講下呢一餐啦。我好肯定啊！呢間嘢咧一定係香港人開嘅，就算唔係香港人開咧，都應該係香港人經營啊！即係咁樣個嘢啦，即係有份啦。因為個腸仔啊，唔係大陸啲腸仔嚟㗎，個沙律啊，即係我講緊嗰個常餐啊，嗰2嚿沙律菜啊，都會有翻啲麻醬嗰啲。大陸人唔識整呢啲㗎。我哋亦都去過大陸啲茶餐廳啊嗰啲咧，好多時都做唔到呢啲效果啊。
就咁啦。你哋可能會話我哋點解會返大陸食茶餐廳？你都體諒下我哋啊！我哋真係返大陸多過喺香港噶。我哋喺香港都好耐冇食過茶餐廳啦，所以上嚟都係食返餐啦，唔係介紹你哋嚟食啊，純粹話俾你聽，我哋嚟咗食，而且覺得好平啫。差唔多2點半啦，都要集合準備走噶啦。我哋同我哋依個團做個總結啦。299團費就第2位減200蚊，即係圍起每人199嘅啫，真係幾抵啊！可以入住到依間酒店啊，間酒店翻新過㗎，係幾靚㗎，幾正啊！有齊係咯，有齊晒卡拉 OK 啊、健身室、游水、麻雀，即係 hea 玩喺酒店玩係 OK 㗎。附近有個夜市仔，但係我哋就冇去到啦。咁其實佢附近應該都有啲嘢行嘅，不過我哋都冇行出去啦。因為我見晏晝咧，我哋啲團友出晒去行嘅。係啊，我哋就冇去到啦。係，我哋游水喎。係啊，因為諗住游水，之後夜晚我哋又要做直播，所以就冇出到去啦。就講下其他嘢啊。3餐自助餐，就都話咗俾你聽㗎啦。午餐比較普通啲嘅啦，就渣啲㗎啦。就晚餐同早餐都竟然有驚喜啊！即係如果唔中意食圍餐嘅話，其實自助餐就會 OK 啦。即係你唔可以話好好食，但係又唔會話好難食咁樣咯。有人講過啦，話我哋跟啲團咧 hea 團啦，叫做就冇景點啊，即係唔似去咗旅行咁。但係都睇翻啦，今時今日依啲天氣啊，俾個公園你行啊，你嗌即係你叫。嗌救命啊！係咯，嗌救命都似啊！真係你邊度行到啊？我就算依個商場啊，我哋就咁行出嚟呢個露天嘅地方啊，都出晒汗㗎，一定要喺翻啲冷氣地方啊。係啊，所以你哋自己中意啦，即係中意啲 hea 團，依個團就 OK 嘅。你話要有景點嘅，就依個團真係唔啱你㗎啦，就揾翻其他啦。不過如果真係想玩 hea 團，我同你講，我哋都推介依個團㗎，199抵啊！好啦，今集就講到呢度啦。中意條片記得俾個 like， 我哋未訂閱嘅記得訂閱頻道，同埋撳埋隔離嚟個鈴鈴鐘啊！咁先我收到我第一手資訊，三水妹食，淨係識得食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4點鐘返到深圳灣口岸，4點9啊，亦都返到羅湖啦。中意段片記得俾個 like 喺下面留言，訂閱頻道，同埋要記得撳埋隔離個鐘仔喎。三水妹食，淨係識得食，下次見，拜拜。